焦點視頻靈出萬象嘅時間啦，喺我身邊咧繼續有香 Sir 喺度。Hello， 大家好啊！嗱，香 Sir，咁啊，今集咧我哋要講呢一個 case 咧，就係該位事主咧就係有 cancer， 咁啊同埋咧我都特別關心啊，點解咧？因為佢係我哋業界內嘅人士嚇，係咪先？咁啊，所以咧想請香 Sir 咧又分享呢一下啦。呢個 case 咧就係係一個電影老闆嘅細佬。咁呢位細佬咧，佢就有一個病，就唔係太耐，但係佢一路都驗緊，唔知發生咩事。咁後期得知道咧，就係 cancer， 係肺癌，而且好末期。嗱，我哋先有個，即係我一聽到肺癌末期咧，通常冇得醫喎，即係好後嘅死硬啊嘛。係好啦，咁我首先講就係呢位電影老闆係經常性嚟問事啦，即係我第一集嗰個 case 都係佢介紹上嚟嘅。係咁佢細佬呢個 case 咧，咁佢細佬咧就係一路都喺廣州嘅，一路都喺廣州。咁佢細佬嗰個 case 嘅狀況咧，嗱，原先佢細佬未嚟嘅，阿電影老闆先嘅啫。咁就係阿電影老闆問完佢嘅事情之後，最後咧佢話佢想請示一下佢細佬個病。咁我話你細佬咩病啊？咁大概係可能係 cancer， 因為嗰陣時未出報告啊，未出報告。好啦，咁結果文王咧就講你必須要請你細佬過嚟，我先要講俾你聽。嗱，咁但係文王有透露少少㗎。文王透露咧，點解要請佢細佬上嚟咧？係因為呢度涉及靈異嘅事，所以必須要佢細佬嚟。咁我同老闆講，我話都啱啊。我問你細佬，你又唔知嘅啲事情。你細佬唔上嚟，我問唔到噶嘛，問嚟都冇意思。好啦，咁跟住就佢隔咗幾日就叫佢細佬過嚟。之後佢就帶細佬上嚟啦。多謝你收看我哋嘅節目，如果中意嘅話，記得讚好我哋嘅影片，同時留言支持我哋。最緊要嘅係訂閱我哋嘅頻道焦點 FM TV。焦點係一個推廣知識共享嘅綜藝網絡平台，你絕對可以喺呢度揾到自己喜歡嘅內容。影片資訊欄有主播嘅網站專頁連結同埋聯絡方法，仲可以領取網站免費公開網課。記住，名額有限，把握機會。好啦，咁呢個 case 咧就係佢細佬喺6月嘅時候嚟問啦。好啦，咁文王一開波咧，又當然唔係講健康事，因為頭先已經透露咗涉及靈異嘅事情，但係都唔係由靈異到講喎，係講咩咧？講事業，事業兩個杯，事業兩個杯未完整，事業兩個杯，跟住我問佢，我話你做咩嘅細佬？跟住佢就話，我咪都係做電影嘅咯。咁我電影睇你邊部分啦？佢做 camera man 嘅。好啦，做 camera man。好啦，咁事業兩個杯啊嘛。咁我就再問落去。咁我話事業兼及乜嘢咧？兼及信仰。哎，你奇怪啦！你事業 camera man， 跟住信仰，我又唔係做神父。係啦。咁我問佢你有乜信仰？佢無神論者嚟嘅。咪咯，佢細佬係咩都唔信嘅。佢冇理由我無神論者。好，你係無神論者，我就從你無神論嘅角度講。但係我一定要問咗先。嗱，咁信仰我就問，係咪卡到啲無形嘅嘢？墓碑？係咪同啲拜拜供奉嘅墓碑？係咪同神佛有關？墓碑？咁係咪同廟宇有關？墓碑？問到邊度有杯？鬼怪。兩個杯，咦？鬼怪兩個杯，文王講信仰同事業又諗到鬼怪，好啦，跟住個電影老闆咧，因為我一路再問落去嘛，電影老闆咧好快就講啦，佢話喂，你上次咪同乜乜大師拍嗰度第2集嘅叫做大乜乜大乜乜，係咪嗰套戲啊？跟住個細佬就話：喂，好耐嘅事啦，好幾年噶咯喎。
咁我就問佢：咁之後你仲拍過啲咩？冇啦，Last 呢套啦。係好啦，咁 Last 呢套嗱，我哋知道乜乜大師拍嗰套戲咧，就係專講埋晒啲鬼怪啊、啲拜拜嗰啲嘢有關噶嘛。我就請示文王。係唔係嗰套戲？佢拍嗰套戲，正正就係同神佛有關呢一套戲呢個問題，拍3個杯，肯定係拍嗰套戲啦。哦，好啦，因為頭先文王講咗鬼怪2個杯啊嘛，係，我就問女神佬，我話你拍戲嘅時候，有啲乜嘢係有啲咩怪誕嘅事情出現咗啊？因為文王講到有鬼怪喎，又同拜神拜拜有關喎，係啊，咁我梗係要問咗佢先啦。如果唔係我點問？好啦，佢就講咗一件事俾我聽。咁咧，嗰位師傅拍嗰套戲嘅時候咧，就要入去間廟嘅。係。咁入間廟咧，佢哋就即係佢形容翻俾我聽啦，就好隨便地，又冇乜禮貌地移咗啲廟嘅嘢。哦。因為佢為咗要影到佢拍嗰個 shot 咧個畫面，嗰個畫面咧，佢要移開個神像。哇！你移開個神像，你好夠膽？咪咯！佢仲要冇問呢啲廟祝，冇請示，冇得唔得嘅做法，你移開嗰啲嘢。自己屋企咁本。係啦，唔單止移開呢啲嘢。嗱，因為咧佢去廟啊嘛，但文王係講鬼怪啊嘛，而又同拜神有關啊嘛，好啦，咦開始接近喎，移開呢啲嘢，咁我就問你，除咗移開呢啲嘢，仲有移開啲咩啊？佢話間廟裏邊咧，就仲有啲咩紙紮公仔嘅，又推開晒佢哋，咦又接近咯喎，鬼怪啊，咁啊諗一諗，咁啊跟住我又再問，你哋拍呢啲有冇拜拜啊？喺嗰個廟嗰度請示下，都冇噶啦。出嚟揸機嘅話之你啊，擺咗部機喺度先啦。咁你又真係斗膽喎。好啦，冇理由喎，大師喺度嘅喎嚇，即係。咁咧，佢當中咧，佢亦都講咗一個事情俾我聽。好奇怪，佢擺晒啲機喺度啦。因為佢拍戲咧，即係佢哋 cameraman 咧，起碼有3-4部機。奇怪嘅事情發生，4部機全部都開唔到。全部開唔到，咁啊，佢哋心知不妙啦。一定啦。咁佢就話：有叫阿大師念咒，咁大師唔得喎。咁念完之後，加持加持唔到，咁你搞好耐都搞唔到。跟住結果咧，就因為嗰度就有一個神婆，唔知邊個咧，有個神婆。哎呀，你哋咁樣嘅唔得啦！咁你哋要稟報俾神明聽，拜拜同啲紙紮公仔唔知搞一大輪。神奇嘅事情佢就講啦，啲機開翻晒。嗱。就好奇怪噶嘛，真係咁世上真係有呢啲嘢嘅，咁都好嘅，俾佢個無神論細佬知道。好啦，咁咧結果就係咁。嗱，佢淨係描述呢件事俾我聽啫。咁我聽完 OK 啦，因為咧呢度過程當中咧有拜神有關，我自然就會諗，你係咪去到呢一個地方做咗啲不恭敬嘅事？而呢度涉及到拜神啦。頭先文王講到鬼怪啦。好啦，我開始有啲聯想，咁我自然就問，同拜神有關。咁頭先我講過鬼怪2個杯，咁我就問，係唔係鬼怪有1位以上嘅陰靈？係，拍3個杯，即係唔係只有一樣嘢，唔係一個鬼怪咁簡單以上嘅。咁我自然就問，因為佢細佬有 cancer 啊嘛。咁個鬼怪係咪喺佢細佬身上？唔係咁樣樣。結果喺家中2個杯，咦？喺家中2個杯，咁2個杯嘅意思即係要再問落去啦。好啦，咁我問到係唔係有要求？3個杯有要求。哇，係。好啦，要求咩咧？個陰靈要求一啲利益2個杯，未完，同埋要佢細佬條命3個杯。哇！嗱，呢個咧我就想講啦，即係咧。我呼應翻第2集咧，阿師傅提及到啦。嗱，你諗下，即係喂，連續3個杯、2個杯、3個杯，你自己計下呢個百分比個機會率嚇。咁個陰靈咧就要佢條命。嗱，我自然就會諗，
咁個鬼怪真係好小氣，係一係就好小氣，一係你係做嗰啲嘢嚇，但係又好奇怪啊！佢都係搬個神像啫嘛。嗱，我諗當中唔知做咗啲乜嘢啦。係啊，咁但係好肯定就係有陣時啲無形世界嘅嘢咧，佢嗰個執念好強啊。即係可能你踢到佢都唔得，佢動不動都要你條命噶啦。係啊，即係啲黑社會咧，你掂到佢都劈你啦，劈死你為止。類似咁嘅 case 啦嚇。咁我要佢條命。好啦，嗱頭先咧文王咪有講到鬼怪有1位以上嘅。好啦，因為呢度要處理，所以我必須要再仔細問清楚，究竟有幾多位陰靈？好啦，結果由1位、2位、3位、4位冇杯，問到第5位2個杯。嗱，通常呢個情況咧，問到第5位2個杯，我順手我會問埋係咪第6位先？如果第6位都冇杯嘅時候咧，我就斟酌第5位有5位2個杯咧，問落去點樣得出3個聖杯為止。結果點解5位2個杯咧？呢5位係一個家庭3個杯啦，咁咪。好恐怖啊！呢個真係我睇到真係嚇。係啦，5位就2個杯，跟住咧，當香 Sir 咧又再問嘅，係咪仲有其他0喎？係啦，跟住然之後就係呢5位係一個家庭，係一個家庭喎。係啦，即係話咧喺佢觸及到呢5位陰靈裏邊咧，呢個係一家人。咁我自然就會諗到，嗰一位大師當初去拍嗰一套戲嘅時候，佢去緊呢一間廟，佢喐動嗰啲嘢，又或者某一啲嘅供奉裏邊，啱啱呢度有一個家庭喺度，而佢哋呢堆 cameraman 咧做咗一啲嘢，而令到呢個家庭係非常之不高興，係啦，不愉快，一路纏繞咗你好多年。因為佢拍呢套戲嘅時候咧，嗰套戲應該係10幾年噶啦，睇翻啦。咁你直至到依家2023年，你先至生 cancer，咁即係話呢個家庭已經報咗佢好耐啦。報咗佢好幾年，等到你最弱勢嘅時候咧，兼及攞埋條命。嗱，真係我唔知佢做咗啲咩事，但我相信你做咩事都好，都唔會啲乜嘢啫，係咪？咪咯，我只能夠講嗰幾個先。你拍嘢就係嗰幾個鐘啫嘛，就係做極係嘛？好啦，咁因為我自然我會諗有乜嘢問題要攞人條命啊？咁我就逐樣問，係咪啲語言乜？文王就話啦，係因為咧同唔恭敬有關嘅。哇！唔恭敬就攞人條命，即係你呢幾個都好過分啊！唔係啦，係啊，喂大佬，好過分嘅。嗱，但係咧呢度有一個問題點，點樣唔恭敬到點先？係啦，我甚至乎咧，我會諗一樣嘢，我懷疑當初嗰位大師去嗰間廟，嗰間廟嘅主神唔係神。唔係神，都有呢個係啦，冇錯啦。如果唔係咧，即係按道理咧，係唔會發生啲咁嘅事。同埋，我覺得嗰件事嗰個脈絡咧，得意在咧就係文王佢特登俾一個 tips 你咧，就係5位佢俾2個杯你啫。去到話5位係一個家庭，佢就俾3個杯，即係家庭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點嚟嘅。我懷疑佢成個廟嘅主神咧，都係呢個家庭嘅嘢嚟嘅。係啊，所以先有咁樣嘅情況出嚟啊。係啦，好啦，咁啊，跟住再問咯喎。嗱，同恭唔恭敬有關啊嘛。咁咧，我就問佢：哇，你哋開鏡喺呢度嘅時候，有冇拜神？有。但係咧，佢細佬 cameraman 咧，因為無神論者，佢唔相信任何嘢，拜神亦都唔參與，甚至乎電影老闆就喂，你有陣時亂講嘢，藐視啲唔參與同藐視2個杯有關。咁啊大鑊啦，係咪先？係啦，咁所以咧係因為阿 cameraman 咧，當初唔相信，同埋喺嗰個過程裏邊咧，佢唔係淨係講一啲藐視嘅説話咁簡單，而係佢各方面嘅行為咧，都藐視緊嗰啲無形嘅嘢。
係啊，所以我嘅理解好似俾啲唔俾啲顏色你睇唔即係又或者係佢自己老實講句，可能例如佢拍嘢嗰陣，其實佢個心都唔尊重。係唔尊重嘅，係啦，係唔尊重。 exactly 直情就係佢就係即係純粹好簡單，就係喂我嚟拍嘢啫，嗱聲拍完我走啦咁樣嘅。咁你即係佢個心態就係我移走啲嘢咪移走啲嘢咯。係啦，係啊，我移開呢啲嘢點拍點擺咁啊，佢哋嘅事咯。嗱，但係呢個咧又翻去頭先一個我哋提及到個位咧，就係喂咁佢唔尊重還唔尊重，點解又要攞佢條命咧？係好嚴重咯，即係呢個就係嗰啲靈體嘅唔同嘅靈體唔同嘅性格啊，只能咁講啦。所以但係有一件事我又要帶出，我都有一個疑問嘅。嗱，我頭先講係呢位大師嘅戲啊嘛，呢位大師去到嗰度。冇理由一開始嗱，雖然佢有拜拜，但係佢係咪應該有啲指引啊？你嚟到呢拍呢套戲，唔好亂講啲咩？係啦，我有呢個疑問噶嘛。係啊，佢拍嗰套嘢都係大乜乜啊嘛，咁都係有關噶嘛。係啊，係咪先？係啊，冇錯，我覺得好奇怪咯，但係就係咁咯。好啦，咁跟住最後啦，咁當然我要請示點解決。係。咁咧結果咧，我問咗好多嘢嗱，因為喺文王殿問出啲無形嘅事情咧，其實解決嘅方法咧，對我哋嚟講其實好容易嘅啫。係嚇，處理無形嘅嘢係最容易噶，因為往往都離唔開嘅因素。譬如你見到我文王殿呢好多燈啦，可能幫佢點燈啦，功德回向俾佢啦，嚇，功德回向俾佢有好多方法啦，嚇，可能有啲要經嘅，可能有啲要咒嘅，可能有啲要代去佈施嘅，等等啦。咁我都要問準問得正確嗰部分。咁但係呢五位咧就有少少唔同，呢五位咧而文王俾出嚟咧，嗰五位係希望想脫離呢個陰間，即係話咩咧？我哋用個字眼叫做超升。超升嘅意思咧，係呢五位咧係希望可以上天。係。咁問咗出嚟就係咁啊，所以呢個就係超升。咁文王咧就同我講，我就要從呢個超升嘅角度去解決呢五位嘅事情，即係超佢哋上天。係啊。嗱，超佢哋上天咧，其實係有好多條件㗎，所有嘅條件我都係要問出嚟。係，咁啊，但係當年處理呢幾個就好簡單嘅。文王講咩咧？要佢念一個叫做解冤咒嘅嘢。解冤嘅意思即係乜嘢怨結咧都消除先。好啦，咁啊兩個杯未完嘅，另外咧就要再另外就要兼及埋3002布施啊。布施係作為一個功德回向，咁布施咧就以布施呢個護法神啦嘅名義啫嚇，咁我就要問布施，咁布施幾多錢啊？咁啊數百元啫。嗱，你見到我都係問出嚟噶，全部都問出嚟噶嚇。咁但係文王就講我一路咧都點問落去都係兩個杯啫，護法神兩個杯，我就問乜都係兩個杯。我問兩個杯係咩意思？文王想講時間，兩個杯嘅意思係兼及時間。文王想講咩咧？你必須要喺呢個月內要完成，完成咩咧？頭先文王所講嘅咒啦，解冤咒，你要念晒佢呢一個月。係布施數百元啦，你要處理埋佢。好啦，同埋文王都未完，而文王再講。佢嘅家運，同埋淨化。嗱，你記唔記得一開始嘅時候，文王係講佢嗰幾位係喺家中啊嘛？係啊，係咪？所以咧，文王再未完成，要我問埋落去，不單止布施數百元，而且你仲要兼及埋家運嗰個部分，即係間屋，你完成晒呢啲嘢，你仲要淨化間屋，因為嗰五位曾經喺你間屋住宅過。係喺度進駐過，所以同時間你要淨化埋依間屋先至可以。好啦，咁當然佢念嗰個正經嘅神咒，唔係正經嘅神咒解冤咒，係好快念好晒，好快念好晒啦。係好啦，咁就我記得係我唔記得咗佢即日。念晒定係隔幾日嘅，總之 anyway， 佢念晒之後咧，要翻過嚟文王殿咧燒一張表文㗎。
燒咗張表文，將佢念過嘅嘢咧落翻落個五位身上。咁呢啲就由先佛作主去處理啊嘛，所以白紙黑字要寫清楚。所以佢翻嚟燒咗張表文。好啦，同埋嗰數百元嘅布施嚇，咁就跟住之後我就會問佢做完呢啲嘢係咪會好啊？好啦，你會見到立刻會好，兩個杯啫，未完。係咯，未完。文王想仲講咩咧？呢位電影老闆嘅父母。哇！未完咯，我再問落去。哇！係。可能順帶講埋佢哋父母。咁點解會講到佢父母咧？好啦，原來佢走咗嘅父母仲喺醫院。咁我問你父母走咗幾耐？10幾20年啦。嗱，好多人都唔知啊。好多人走咧都喺醫院走噶嘛。係。但係10幾20年咧，佢嘅靈都仲喺醫院。佢唔係唔想走，係走唔到出去，走嚟走去呢10幾年都喺醫院範圍。咁所以文王就講：你父母喺醫院離開唔到，離開唔到醫院。係嗱，靈界咧，無形嘅世界同我哋現實嘅世界咧，好唔同嘅。你嚟到文王殿呢度1000幾尺嘅地方，你行嚟行去都係呢1000幾尺，你出去好簡單。係，因為我哋有個身體啊嘛，我哋係用對腳行出去啊嘛。但係無形嘅世界唔係咁噶。無形嘅世界咧，喺一個空間裏邊咧，你係點行都行唔到出去呢個空間噶。咁樣嘅喎，咁所以好多人咧死咗之後咧，20-30年咧都喺佢死咗嘅地方，唔係佢唔想走啊，係佢走唔到啊。所以咧有好多靈界嘅嘢喺身上咧，唔係你講佢唔走啊，係佢走唔到啊。啲人咧上咗身嗰啲咧，係佢走唔到啊。佢入咗嚟又走唔翻出去。唔係話佢想我想搞死你為止，唔係佢自出自入，其實佢都好慘，佢都走唔到出去。係啊，所以咧，文王就講埋佢父母。我相信咧，嗱，佢父母同佢細佬呢件事未必有關係。但係咧，我諗文王見到嘅係咧，佢父母離開唔到受苦中。未完喎，而希望等佢父母受苦中，而且亦都希望想超升。嗱，頭先咧咪講到5位陰靈超升嘅，應該文王就順帶埋，不如處理埋你父母，因為你父母都仲喺醫院，就做緊呢一樣嘢，超升係啦。好啦，嗱，咁我問，因為我咪用緊父母呢2個字嘅，父母係有阿爸同阿媽喎，咁我就要問邊位？文王講到明係阿爸超升，咁即係阿媽去咗邊啊？你見唔見到我問你好仔細啊？係啊。父母唔得，我就問，原來係阿爸喺醫院，等待超升。咁我就問阿媽去咗邊？哇，神奇喎！估唔到。我問阿媽，你見到我問阿媽係咪喺地府？冇杯。冇。陰間冇杯，家中冇杯，係咪做緊陰神？一個杯都唔係啊！係咪喺城隍嗰度冇杯？係咪喺旺死城冇杯？亞修羅道冇杯，天嘅領域冇杯，地獄冇杯，餓鬼道冇杯，係咪喺佢在生時成日去嘅地方冇杯？結果問到咩咧？係咪已經投身？2個杯。我就文王既然講得投身2個杯，即係仲有下文啦。我好快諗到。係咪投身翻落佢哋呢一物嗰度？係啦，做咗佢個孫，呢位電影老闆嘅孫。咁嗱，2個杯啫，即係文王想講埋邊一個？好啦，再講2個杯嘅意思係唔係想講特徵？係3個杯。咁我就問出個特徵咯。其實已經問咗出嚟噶啦，就係呢位。電影老闆唔知個妹定係乜嘢，個生出嚟個女嚟嘅。係啦，結果原來嗰個女就係佢阿媽。文王就想借呢件事講埋出嚟。坦白講句，呢一版咧，我好想 show 出嚟，因為我睇到毛管戙，但係因為有個名喺度，所以我又唔適宜 show 出嚟啊。OK，係啊，我睇住咧就真係我就毛管戙到一浸浸啦好啦，嗱咁頭先提及到超升嗰5位陰靈，同埋超升佢爸爸。嗱咁呢度2件事嚟嘅，咁我就信我要問出嚟，超升佢爸爸嘅條件係乜嘢？
因為有條件㗎。係咁咧，文王就講好簡單嘅啫，供香供果，好啦，同埋點燈，即係我哋文王殿呢啲燈。咁啊，點燈咧，嗱兩個杯未完喎，係即係文王要再講點燈嘅部分。點俾佢爸爸嘅冤親。即係你嘅冤親仲喺度，爸爸嘅冤親要點埋俾佢哋。咁點燈我就要問幾多盞嘅咯喎，2盞，2個杯嘅喎，我就要問點幾耐？2個月2個杯未完。咁原來文王想再講咩咧？文王想再講超升完之後，佢爸爸會做乜嘢？佢爸爸咧會上去欲界天。嗱呢度講到天嘅領域啦。嗱，所以呢個咪要知識層面咯。即係天咧係好多層。有最基本嘅阿修羅道先，跟住欲界天、色界天、無色界天，仲有其他天啊。起碼我哋知幾層先。咁文王就講佢爸爸會去欲界天，未完。點解未完咧？爸爸會再去做代理神。咩係代理神咧？就係平時一般廟宇咧，我哋拜嘅廟宇咧，佢其實裏邊嗰個未必係主神嚟㗎。其實係有個神明係代理，譬如話你去關帝廟，佢唔係關帝，佢唔係關公，係另外一位神明去代理關公進駐關公廟，就叫代理神啦。咁佢爸爸咧就係去做代理神。嗱，講到呢度咧就有趣啦。咁我就同電影老闆講。你想唔想知你爸爸到期時去邊度做代理神啊？因為可以證明到出嚟㗎。你去翻嗰個廟宇嗰度問翻出嚟就得㗎啦。好啦，結果文王講咩？台灣2個杯，台灣嘅宜蘭3個杯。哇！嗱，呢個新奇，喺宜蘭神奇啦。台中0，台南1，高雄0，係啦，屏東1，台東0，係啦3即刻。因為咧呢度咧，你見到咧台灣廟宇2個杯啊嘛，台灣廟宇2個杯。咁我問係咪台北啊？係咪台南啊？係咪高雄啊？係咪呢個？唔係，宜蘭3個杯啦。咁之後咧，阿電影老闆嚟嘅時候咧，我有同佢講，我話喂。你爸爸做代理神喎，不如你問下你爸爸上任咗未啊？因為嗱，我哋要諗一諗，佢爸爸記唔記得原先喺邊先？醫院咯，啱啦。如果你無啦啦一個鬼魂，即係陰靈啦，唔係鬼魂，你明明喺醫院，突然間超升咗你去做神，你識鬼做神咩？如果有人求你，你叫俾簽人，你識唔識俾啊？係啊，係咪先？你個神，咁你都要識得做神嘅事務噶嘛？係咯。好啦，所以咧下一次嚟嘅時候咧，阿老闆嚟嘅時候咧，咁佢順手就問佢爸爸嗰個做咗神未嗰件事啦。咁啊，anyway 我唔記得咗啦。好似睇下係咪呢頁有冇先？唔係，好啦，結果下一次嚟嘅時候咧，我就不如你又問下阿爸啦。好啦，文王就講佢阿爸現時喺天學習緊做神。咁我就請示啦。咁幾時先至做代理神？文王就同佢講：你過埋下一個農曆年，即係2024啊，嗰農曆新年再嚟請示，睇下佢阿爸做代理神未？因為我諗住同呢個老闆講咧，我話如果你阿爸做代理神咧，可唔可以親自去宜蘭，去請示嗰個廟嘅神係唔係你阿爸？咁我成個過程咧，我拍攝，咁好好玩喎。因為第一，佢超升透過文王殿嘅超升，佢阿爸確實做咗代理神。第一點，阿爸做神啊嘛，開心啦。你唔係就咁簡單做埋神啦，人哋走去拜你阿爸，係咪？第二，你可以人證。係咪？第三，我又有條片出嚟，幾開心。係咯，哇！呢個好，所以呢個 case 咧，好啦，其後咧，佢細佬做晒所有嘢。嗱，嗰陣時已經係6月嚟㗎啦，今日已經12月啦。佢細佬咧，我有問過佢細佬點啊？佢就話咧，佢細佬係一個好固執嘅人嚟嘅。佢唔電療，唔化療，唔睇西醫。純粹睇中醫，純粹食中藥，但係嗱唔好忘記啊，佢係咩病啊？末期肺癌。好啦，佢細佬已經冇咗 cancer 啦。嗱，我覺得咧，即係神奇在咧，就係頭先有一版咧，即係我都睇到咧，就係話文王咧係俾咗個時間線俾佢嘅，就係同佢講咗呢一個月
係嘛？立刻轉好，立刻轉好。用嘅字眼係立刻啊。係啦，即係其實咧，民王咧都好 make sense，因為佢都知道佢係末期啊嘛，大佬。係啦，係咪先？係啦，其實咧我哋驚㗎。嗱，你諗下，我站在係你，佢末期 cancer。你問完處理完一大堆，民王話立刻轉好，喂，你驚唔驚先？佢唔轉好咧？係啊，咪即係咯，大佬。係嘛？咁但係佢嘅 case 咧，就真係一路都好咗。係。仲要喎，佢唔睇西醫，唔化療，唔電療喎，佢只係堅持食中藥啫喎。佢細佬好啦，康復，甚至乎 cancer 已經冇咗。係。好神奇，即係對兩位當事人嚟講咧，佢細佬本身係一個無神論者，佢不得不相信。係，因為啲杯你自己摘噶嘛，係，而真係問出嚟係咁樣樣嘅 case，而我亦都好直接係問你真係拍嗰套戲，而透過呢一套戲出嚟噶嘛，而你的而且確好唔恭敬地做咗一啲咁樣樣嘅事情，引致到你咁樣樣嘅 cancer。雖然過咗好多年，但係一樣都有個咁樣樣嘅問題。係啦，而最後。你現時真係康復咗，係咪？係啦，咁所以係一個好好嘅，呢個係一個好勵志、好好嘅事情咯。係，即係首先第一咧，個故事係 happy ending 先啦。係啦，happy ending 啦，係咪？咁啊，但係咧，其實咧，即係我都即係借一借呢個節目咧，就係都講少少。即係咧，我覺得今次呢一個嘅案例咧，就係絕對係一個好好嘅分享咧，就係。我咧就真係坦白講，我就成日都唔建議啦，有某一啲嘅節目啦，或者某一啲嘅年青人啦，就成日都係話去靈探啊，玩啲乜仙物仙啊呢啲係嘛？喂，今晚悶悶地喎，不如大家即係捽下隻碟啦咁樣。即係我自己我就真係我從來我都唔建議嘅。呢個好多出事嘅問題嘅，有好多人嚟有一啲事情出事咧，就係因為佢個靈探。嗱，佢哋有冇靈探咧？我唔知嘅。係就係民王講出嚟，我先至知道，原來你去做過啲咁樣嘅嘢。但係不過之後近排好興啦，係咪？係啊，係啊，即係從來都好興，即係坦白講句，甚至乎係嘛，即係你尤其是可能例如話喂節目效果係嘛，做即係例如喂我係特登今日咧就點樣去到某一個地方，跟住引啲嘢出嚟咁樣。咁所以其實即係我覺得完全係一個好嘅借鏡。當然啦，即係呢位嘅 Camman 大哥，佢就並非話我特登去做某一啲嘢去引佢出嚟，但係其實佢真係無心插柳喎，成件事。係啊，冇錯。佢純粹你諗下，佢搬嘢啫喎。當然啦，佢態度都衰衰地啦，可能係啊，就已經引到有一啲嘢跟住佢。更何況你諗下，你哋特登走過去搞佢，而咁啱，佢一定係入咗間有問題嘅廟。係啦。咁所以真係希望大家就真係要引以為鑑下，睇即係能夠有緣分睇到呢一集節目咧，我覺得都希望幫到大家，好唔好啊？咁啊，下一集咧，我哋就講下電影公司老闆咯。好啊，好啊，OK。咁啊，今集嘅時間差唔多啦，下一集我哋再同香 Sir 咧又同大家傾下偈啦。好，拜拜。多謝你收看我哋嘅節目，如果中意嘅話，記得讚好我哋嘅影片，同時留言支持我哋。最緊要嘅係訂閱我哋嘅頻道焦點 FM TV， 焦點係一個推廣知識共享嘅綜藝網絡平台，你絕對可以喺呢度揾到自己喜歡嘅內容。影片資訊欄有主播嘅網站專頁連結同埋聯絡方法，仲可以領取網站免費公開網課。記住，名額有限，把握機會。